好啦，呢間酒店咧係包埋早餐嘅，我都鼓勵大家咧都喺度食個早餐，因為呢度嘅早餐咧都非常之有名㗎，而且咧需要 booking 先有。如果你中意飲酒嘅話咧，都可以考慮下嚟呢一度嘅。咖啡喺後面。哎呀，跣親啊，幾好啊！你想飲水啊？咁我哋咧而家就落去最底嗰層咧，就睇下呢個聖誕嘅燈飾啦，真係好靚。我哋頭先咧就去咗一次，咁我哋而家就拍片俾大家睇下。順便咧，我哋有一家影張相先。哇，好正喎！呢個 lift，啱啱先見到，自己閂門喎。好啦，我哋終於到達現場啦。咁我身後咧就有一棵好大嘅聖誕樹啦，俾大家睇下先。哇，真係好宏觀啊！咁咧呢一個聖誕樹咧，其實每一年都會有嘅，係啦。我見前幾年咧都有人介紹過。咁但係點解呢一個聖誕樹咁特別咧？就係因為佢喺正呢一個嘅 hall 裏邊。係啦，咁側邊咧其實就有好多，即係二樓咧呢度樓上咧就好多咧嗰啲擺咗啲餐桌啦。咁其實我估今日有啲人特別咧嚟呢度聚會聚餐啦。咁佢可能今日都有啲表演嘅，所以咧今日我哋諗住咧本身嚟呢度食個 lunch 咧都食唔到啦。最主要原因係咧因為呢度 full 晒啦。咁佢都強調咧，如果你要喺度食 lunch 啦，特別係 Christmas 嘅時候啦，或者 dinner 咧係一定需要 reserve 嘅。咁所以我哋今日咧無痕咧就喺呢度食啦，即係坐喺度欣賞。咁啊係啦，咁我見真係好靚嘅，因為佢坐喺度一路欣賞咧，一路食嘢咧，真係覺得好華麗啦，好 luxury 啦，睇到同埋佢啲 building 咧，全部啲柱咧都係用緊啲大理石咁樣去佈置嘅，同埋啲地墊咧真係好靚，係啦，真係好靚，係啦，係啦，點樣靚法咧？即係佢好有聖誕嘅氣氛啦，咁樣咯。好啦，咁我身後咧就係講咧呢個 Jefferson 嘅歷史啦。咁呢個 Jefferson 歷史咧，其實同幾個總統都有關嘅，因為其實呢度咧曾經住過咧至少有13位嘅總統咧嚟呢度住。咁亦都咧同呢個鱷魚有關嘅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創辦人咧就好中意養咧鱷魚嘅寵物啦。咁所以咧佢哋亦都有好多嘅尊貴嘅客人咧，曾經咧喺好耐歷史嘅時候咧，講緊係100年嘅歷史咧，佢哋就攞啲寵物喺呢個嘅 Florida 咧帶啲寵物嚟呢一度，因為佢開頭咧就喺自己屋企養下嘅時候咧，再途經呢一度嘅時候，佢發現自己嘅鱷魚咧已經太大啦，養唔到啦，跟住咧佢就擺咗嚟呢一間酒店。咁最好笑嘅係點解呢間酒店咧又肯收留佢哋喎？咁但係而最後嗰一隻咧，亦都係1940年代嘅時候，1945定44。係啦，已經就死咗㗎啦，咁所以同呢一個嘅鱷魚咧係非常之有呢個聯繫嘅，所以一入到嚟門口咧就見到，咦，點解咁大隻鱷魚咧？原來係有咁嘅淵源嘅。咁呢度咧係啦，見到好多歷史上面嘅嘢啦。咁呢度幾時起嘅咧？正式嚟講咧就喺1895年起嘅，係啦。咁呢度講咗好多歷史，係啦。咁其中一個最出名嘅總統啦，奧巴馬咧都曾經喺度住過咁樣嘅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就自己過嚟睇歷史啦。我呢度咧都唔詳細多講啦。哎呦，你辛苦先，等等。係啊，丹丹。係啊，丹丹。
其實呢一度咧都出名在於咧，除咗係即係聖誕 Christmas 之外咧，都係有佢嘅歷史嘅價值啦咁樣。因為嗰個有錢人咧曾經咧都喺度即係做咗好多門生意啦，而佢最後一門生意咧就係起咗呢一間酒店啦。咁呢度亦都曾經咧發生過大火嘅，係啦。咁呢一個嘅大火咧都燒毀咗好多嘅裏邊嘅房間啦咁樣，係啦。咁但係咧就最後咧啲人覺得呢度有歷史嘅價值啦，係啦。咁所以咧啲人咧就再去重起啦。咁但係好靚咯，我覺得就算重起咗，係啦，都睇到咧佢啲歷史價值都遺留咗好多一啲英式英倫風格，因為嗰個嘅創辦人咧其實喺呢個嘅Dutch 嗰度嚟嘅。係啦，咁樣咯，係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其實不妨嚟呢一度啦。特別咧，當你有細路仔啦，又唔可以出去啦，因為冬天咧好凍，冇嚟食西北風噶嘛。咁呢一度其實係一個好好嘅一個選擇咯，係啦，俾大家喺度影聖誕嘢。咁呢度有好多一啲嘅打卡位啦，咁你又可以 stay 一晚啦。咁雖然係昂貴咗少少嘅，的確，因為起碼呢一度講緊係300-400蚊一晚啦。咁最貴嘅時間咧 Christmas 咧，我上網睇過咧係講緊600幾蚊嘅。咁但係如果你係提前 book 嘅話咧，其實係由12月1號開始做啦，呢個聖誕節嘅燈飾，咁去到1月3號嘅。咁如果你早啲嚟，好似我哋咁樣嘅話咧，咁個價錢就會平啲嘅，就係咁樣啦。咁不妨可以考慮下啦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如果你由費城嚟或者紐約嚟咧，距離就真係好遠嘅。咁但係如果你喺度 stay 一晚呢度，或者 stay 喺其他酒店多幾晚咧，咁就可能值得啲咁樣咯。好啦，而家咧就帶大家咧上嚟呢個2樓啦。咁呢度咧平時就可以食晏喺度食嘅。咁今日咧佢哋有個特別嘅活動啊，同Virginia 嘅婦女活動有關啦。咁因為頭先有人叫我幫佢影相，咁佢哋就 book 咗嚟呢一度。咁呢度真係好靚，係啦。咁佢哋就可以邊食邊欣賞聖誕嘅節嘅燈飾啦、氣氛啦，係啦。哇，望落去真係好靚。係啦，咁我頭先問佢俾唔俾我影相，佢都話 OK 嘅。係啦，2樓咧睇落去咧仲更加靚。係啦，睇戲啊睇得多啦，但係真係冇諗過會真係可以真實喺自己嘅體驗度咯。係咪 ballroom 嚟啊？有人已經喺度做緊活動咯。嗱，如果後面睇咧，呢度咧聖誕樹咧有另一番風味嘅。哇！真係好靚好靚！如果能夠喺呢度有機會享受呢個午餐咧，呢一個嘅呢個 staycation 咧真係好抵啊！真係有緣冇份啊！呢啲真係總會有啲遺憾嘅，係啦，幾靚，超靚啊！
啦，呢度咧就係個 lobby 啦。咁呢個 lobby 咧其實都有 decoration 嘅。咁眼前咧就有一個嘅聖誕屋啦，同埋聖誕樹啦，同埋有一個 stick 咁樣嘅聖誕拐杖。咁亦都有咧馬槽耶穌出世嘅地方啦。咁呢度唔知係咪都有宗教嘅成分咧，定還是係即係純粹係佈置一個嘅聖誕嘅氣氛啊？咁咧我身後呢一個嘅 statue 咧，其實咧就係第3代嘅美國總統啦。咁佢咧就以佢名命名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咧佢係Virginia 嘅宣告咧呢個獨立嘅宣言啦。咁所以咧就以佢嘅名命名，同埋亦都係喺呢度咧就起咗個銅像，再重新再去翻新過呢一個嘅酒店咁樣嘅，係啦咁樣咯。咁其實嗰個屋頂咧其實真係好華麗。係啦，除咗用華麗咧，亦都可以用豪華嚟形容嘅，即係好有歐陸式嘅風格咯。係啦，咁樣咁呢度啲人咧仲喺度食緊嘢啦。咁啱撞正咧，因為今日有 party 啦，咁所以咧其實眼前咧今朝早我哋食嘅早餐嘅位置咧就已經封鎖咗啦，變咗 private party 啦。咁我哋而家喺度等咩咧？就喺度等食 lunch 啦。咁就陣間我哋會落去咧一個類似一個酒吧嘅位置嘅。咁如果大家中意飲酒咧，其實不妨都可以嚟呢度，因為呢度咧都會提供好多唔同酒啦，俾大家去試食啦咁樣嘅。咁但係如果你帶住細路仔咧，就真係好難享受一個咁寧靜嘅環境咧食嘢噶啦咁樣。咁係咯。好啦，呢度咧我哋喺呢度食嘢啦，因為出邊落緊大雨啊，好唔方便。咁跟住我哋嚟呢度食啦。咁佢咧因為太多人 full booking 啦，咁我哋唯有咧就係好似嗌外賣咁樣，咁就坐喺呢度食嘅。咁呢度咧就有個 children menu 啦，咁價錢我覺得可以接受嘅，因為睇下個份量啦。咁就呢個就係我哋嘅 lunch 嘅 menu 啦，係啦。咁睇下食咩啦。好啦，當日咧我就嗌咗4個餐啦。第一個餐咧就係 shrimp and grits 啦，咁中文叫做咧蝦仁玉米粥啊，係一個好經典嘅西餐嘅一個嘅菜肴啊。咁一般嚟講咧，佢裏邊就係有一個玉米粥啦。咁我自己都幾中意食嘅。咁裏邊咧再配搭埋一啲好多汁嘅蝦仁啦、洋葱啦、辣椒啦，同埋呢個 bacon 啦。咁食落去咧就好惹味啊。咁我真係非常之推介大家嚟呢一度食。而第二個餐咧就係呢個 steak frites 啊，咁我自己咧就對呢個餐就有啲失望嘅，因為啲牛咧就比較上少啦。咁我老公就話咧，因為可能呢度買嘅牛咧就比較貴啦，而家食材亦都係相對地貴咗，咁所以佢俾嘅牛咧就相對地少。咁但係我就比較中意咧佢個炸薯條啊，我食落去咧係完全上癮嘅嚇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都可以不妨嗌呢一個餐添。咁第3個餐咧就係呢個嘅 grilled chicken sandwich 啊。咁我以為咧開頭咧就係一個三文治啦，但係原來佢嘅 sandwich 嘅意思咧就係漢堡包啊。咁我幾中意咧佢個 grilled chicken 嘅，因為裏邊咧就好多汁啦，同埋佢烤落去咧感覺上咧煙煙韌韌幾好食，再配搭埋咧頭先我所講嘅炸薯圈啦，我真係覺得咧係非常之好食嘅。咁我哋都有嗌個 macaroni and cheese 咧，但係因為當日細佬咧就瞓着咗，
咗，咁所以咧我哋就打包翻去酒店度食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嘅呢個聖誕嘅之旅咧，終於嚟到嚟呢度啦。咁其實我真係幾開心咧嚟到呢一間酒店嘅。咁啊，因為咧佢係圍繞住所有聖誕嘅氣氛啦。咁好無奈咧，因為今次咧撞正真係好多人，我冇諗過咧月頭都臨近聖誕咧都咁多人，係啦。咁啊都冇辦法㗎啦，因為咧呢度係美國啊嘛，係啊。咁我幾中意呢度嘅 service， 啲人啊服侍得幾周到。咁啲嘢咧用得好新啦，好齊全啦。雖然有啲咧就睇落去咧好殘舊，但係唔係嗰種一般嘅殘舊，起碼都有少少翻新嘅感覺，係啦。同埋我中意佢呢度嘅佈置咯，比較 grand 啦，比較 luxury 啦，比較豪華少少啦，係啦，真係比較感覺係去咗真係5星級嘅酒店。咁呢度唔係 modern 嘅，呢度係賣咩咧 classic 嘅 classic 一啲嘅即係比較真係城堡咁嘅感覺嘅 feel 嘅，係咪啊，老公？係啦。你有咩睇法？今次你自己都喺度忙緊執。一切都好啊，順利食嘢啊，泊車啊方面都比上次華盛頓順利，寬闊啲啊，泊車位或者我哋住得都。咁對比沖嗰度咧，泊車呢度平啲定嗰度平啲啊？如果5星級嚟講，兩個比較。沖係咩？應該差唔多都係20-35蚊。我係自己泊，如果係俾代客泊車就30幾蚊，貴10蚊，咁就係咁咯。即係呢度平啲係咪啊？自己泊平啲。哦，自己泊平啲。好啦，嗱呢個 tips 嘢，自己泊就平啲嘅，係啦，因為喺正對面嘅就真係好近。好啦，咁我哋呢段片咧去到嚟呢度啦。咁咧我哋又冇 sponsor 成分嘅，純粹係我哋個人體驗。咁因為今次咧係有信用卡嘅回贈。咁如果大家咧有興趣喺未來嘅日子嚟到呢個 Virginia 嘅Richmond 咧，都可以嚟到呢一度去體驗一下。咁其實1晚夠㗎啦嚇。咁你當然可以自己再安排其他酒店再住多2-3晚啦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呢間酒店咧的確係好貴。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亦都好似我哋咁有細路仔咧，有咁啱出邊落雨咧，其實咁啱今日如果落雨咧，就好似今日咁，我哋就得喺呢一度咁影相，真係好多打卡位嘅，亦都好值得大家嚟影相體驗下。咁好啦，如果大家中意呢個短片嘅話咧，就記得按讚、留言同埋分享，話俾我聽你嘅睇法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